Ong Aho Guru Be Ahasasama Ale Sasiri Ho Ong Aho Guru Be Ahasasama Ale Sasiri Ho 蓮生活佛講授紅光大成就。Ahasasama Sasiri Ho Ong Aho Guru Be Ahasasama 今日跟大家介紹咧體相用呢個咧3個字。我哋咧一般咧研究呢個佛法咧用咗呢個體相用3個字咧。假如咧把佛法咧當成咧哲學咧嚟研究嘅話，呢3個字咧亦都係好重要。呢個係一種咧哲學嘅方面嘅研究嘅一個方法。體咧就係可以講係本體啊。相咧就係一個外相嘅一個象徵。用咧就係作用，舉一個例子嚟講起嚟咧，呢一個咧好似咧我哋做呢個鐘鐘就係咧敲喺廟裏面咧嗰個大鐘大嘅嗰種鐘。咁樣鐘本身嚟講起嚟咧，以銅作為佢嘅體佢本嚟咧佢嘅元素咧就係銅去鑄造嘅。佢嘅外相咧就係一個鐘一個鐘一樣啦你睇咁大嘅一個鐘，佢嘅作用係咩咧？敲起嚟咧會噔會響，呢個噔就係佢嘅作用。體咧就係銅，外相咧就係鐘，敲起嚟咧會響，就係佢嘅作用。我哋咧研究佛法咧，經常用呢3個字去咧俾佢咧分析呢個佛法你一研究進去嘅話咧，就會好清楚啦。好簡單講我哋打鼓咧亦都係一樣嗰個鼓呢個鼓本身咧個體咧係皮賴皮嘅皮就係皮。咁樣咧佢嗰個相咧就係一個鼓圓圓嘅一個鼓咧咁樣嘅形咁敲起嚟就咚咚咚咚咚，呢一個咧就係佢嗰個作用。體相用呢一個比喻咧好多㗎，你用之於好多嘅東西咧都係可以用嘅。好似咧蓋房子啦，呢一個咧喺美國嘅房子咧好多咧都係木頭做喺台灣嘅房子咧都係水泥做嘅。咁蓋房子水泥咧，佢本身咧佢呢一個咧體就係土就係佢本身嗰個體。咁樣外相咧亦都係土呢個外相啦，好似沙一樣咧咁樣個外相啦。水泥本身嗰個作用咧，佢嘅用喺邊度咧？佢會凝固，就係佢嘅作用，就係佢本身嗰個用。所以咧，我哋研究一個東西咧，你用體相用咧俾到佢放入去咧，俾佢分析，
就好容易去明白啦。好似呢個 table 啊，呢張桌子啦，呢個 chair， 佢嘅體啊，我哋一睇佢嘅體，我哋就知道係木頭嘅木啊。咁佢嘅相就係一個 table， 一張桌子啦。佢嘅作用咧，大家都知道啦。你可以咧喺上面寫字啦，上班啊用你嘅桌子咧，佢有好多有抽煙可以用。呢個就係佢嘅作用。我簡單咁樣介紹咧，呢個體相用，差不多咧，大家都係可以明白乜嘢係體，乜嘢係相，乜嘢係用。其實應用喺佛法上咧，好好用啦。呢三個字咧，應用喺佛法上邊咧，我哋咧好好用啊！我哋成日都講法身、報身、應身。呢個佛有三身，法身、報身、應身。法身咧就係體，報身咧就係相，應身咧就係用。體相用你哋而家大家明白啦，體相用法身咧，佢本身係一個咧原來嘅呢個佛，如來真如咧呢個咧元素，佢咧要表現出嚟嘅時候咧，成為一尊嘅佛像咧出嚟啦。好似西方極樂世界阿彌陀佛，佢就係報身佛，佢就係報身佛啦。佢顯現出嚟啦，阿彌陀佛嗰個形象啦，咁樣呢一個咧就係報身佛。咁阿彌陀佛再轉世啦，到人間嚟啦，呢一個咧就係作用啦，呢個就係作用，係應用啦，佢就開始說法啦。呢個就係佢本身嗰個作用，呢個就係應身佛、法身佛、報身佛、應身佛，咁樣咧你就可以了解啦，都可以了解到好清楚啦。所以咧我成日講喺天上咧大日如來咧就係法身佛。咁樣咧，佢化為蓮花童子咧，就係應報身佛。咁蓮花童子下身啦，盧聖賢啦，就係應身。目前咧喺呢個娑婆世界佢產生一種嘅作用，佢一個嘅作用出嚟啦，佢本身嚟講起嚟咧，佢就係應身。我哋咧再舉個例子啦，好似個電燈啦，電燈。呢個日光燈啦，佢嘅體係啲乜嘢咧？電就係佢嘅體。冇電一切都係免談啦。電燈一定係要電噶嘛。冇電燈，電燈泡，咁有咩用咧？係嘛？冇作用，所以電就係佢嘅體。日光燈好似呢個日光燈咧喺呢一度啦。日光燈本身嚟講起嚟咧，就係佢嘅相，光明發出嚟嗰個光明就係佢嗰個作用，就係體相用啦。體相用咧就係咁樣所以我哋講咧呢個咧好似我哋做護摩要講做護摩，體相用喺邊度？體咧就係本尊，你要邀請本尊嚟你做護摩就係供養本尊體本身就係本尊。呢個護摩爐護摩嗰啲供品咧就係相。你做完呢一壇嘅護摩以後咧，做完火供以後咧，產生嘅息災增益敬愛降伏嘅嗰個作用，就係用體相用。所以咧呢個佛法嘅裏面咧，你再用哲學咧體相用咧去同佢做分析佢都係有佢嗰個道理咧存在我哋邀請本尊嚟啦咁樣咧，本尊咧係體，佢係無形嘅一個體。你做護摩喺呢度咧燒護摩咧，呢一個咧就係相。你喺度做咧呢一個咧都係相，產生嗰個作用咧息災呢個咧增益敬愛降伏咧，
就係佢嘅作用，體上用。而家咧，你研究經典啊，你研究每一本嘅經典咧，佛說咧呢啲嘅經典咧，你要用呢3個字去研究，乜嘢咧係呢一本經嘅體，乜嘢係呢一本經嘅相，呢一本經嘅作用係啲乜？所以咧，研究佛法咧，體上用咧，一定要用得到啦。呢個大家咧有一點咧，哲學咧呢一種嘅概念，乜嘢係本體，乜嘢係外相，乜嘢係作用？你用呢個方法咧去研究佛法咧，就非常有佢嘅妙用啦。Om Ahom Guru Be Ahasasama Ale Sasiri Hom Om Ahom Guru Be Ahasasama Ale Sasiri Hom Om Ahom Guru Be Ahasasama。 我哋咧再介紹咧呢個體相用。你而家咧知道啦，呢個體相用呢個應用以後咧，你就可以知道啊，佛菩薩係乜嘢。我哋咧有時候咧唔知道啊，人家跟你講佛係乜嘢，禪宗呢個祖師講咧，佛就係佛，佛就係佛啦。法係乜嘢？法就係法，冇乜嘢解釋，仲係重複一句係法。呢個咧係加強咧，亦都係好好，亦都係好好。事實上啊，你要解釋一個佛字咧，就非常嘅難，就非常嘅困難啊。有時候啊，你講菩薩係乜嘢？哇！一下子菩薩係咩呢？一下子就想唔到出嚟。其實呢，可以咁樣講啊，菩提心係佢嘅體，菩薩本身啊，佢有菩提心，發菩提心㗎，就係菩薩。發菩提心啊，佢嘅體啊，咁呢本身呢，佢嘅相係乜嘢呢？菩薩嘅相係乜嘢呢？由菩提心有顯現出嚟嘅一個外相。所有嘅一般呢嚟講起嚟呢，發菩提心嘅所有人呢，所有嘅人啊，就係菩薩。所以呢，唔好把佢想呢，哇！菩薩一定要點樣嘅喺呢個佛像裏面講，聲聞呢就係光頭嘅，聲聞都係光頭咁樣，菩薩都係有頭髮嘅，有髮髻啊、大冠啊、相貌好莊嚴啊、雙耳非常嘅圓啊、好慈祥啊、鼻子嘴巴咧都長得好好睇，五官好清秀，就係菩薩。唔係咁樣，只要係發菩提心嘅人，通通都係菩薩。可以講啊，你受咗菩薩戒嘅人呢，就係通通都係菩薩。呢啲就係菩薩嗰個相。咁佢嘅作用呢係乜嘢呢？慈悲喜捨，救度眾生，用呢六度萬行去救度眾生，慈悲喜捨，呢一個呢就係作用。所以呢，今日呢，你研究呢個呢佛學呢嘅名詞呢，佛學嗰個名詞你用體相用一樣可以啦，一樣係可以嘅。大家呢諗一諗啊，Om Ahom 三字明咒，呢三個字喺密教好重要。Om 宇宙佛Hom 成就，呢個就係體相用。Om
就係本體，宇宙嘅本體。啊，就係出現嘅佛菩薩，出現嘅佛菩薩。吽就係成就嘅一切。作用嗎？體相用都有啦。唵本體，啊相，吽作用，成就一切就係作用。所以咧，你用體相用咧去唵啊吽去解釋咧，就係好清楚啦。而家教俾大家一個清淨法，教大家一個清淨法。我哋用一個吽字啊，藍色嘅吽字喺自己嘅心中蓮花直立，吽一聲嘅話，從右鼻孔出嚟一個吽字喺你面前，吽吽吽，由呢個吽字啊，冇吽呢個吽字啊，生出一啲嘅小吽字，變成一個吽吽吽吽吽吽吽，一大堆嘅吽包圍住你，包圍住整個房子，充滿3000大千世界，全部都係吽字，藍色嘅吽字。你呢個時候啊，要念咒噶，吽吽吽吽吽吽，一直出聲，一直出聲，嗰個吽字，亦都係從你嗰個鼻孔一直咧好似咧呢個咒曼一樣啊！咒曼嗰個意思，一個牽一個，一個牽一個，一個牽一個，一起出嚟，充滿整個大千世界，成為一個藍色嘅大吽字。呢個時候咧，可以觀賞整個宇宙之間啊，全部被呢個吽字充滿，天崩地裂一樣，全部被呢個吽字充滿。再嚟咧，你用呢個咧左鼻孔，再吸中呢啲嘅吽字，再吸入嚟呢一個藍色嘅吽字，吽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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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入到你嘅身體，你嘅身體啊，腳趾頭啊，包括手指頭咧，最微細嘅地方，全部充滿呢個藍色嘅吽字，自己變成一個吽字，到最後自己變成一個大嘅藍色嘅吽字。做咁樣嘅持咒，跟咁樣嘅觀想嘅話咧，呢一個咧係好微妙嘅清淨法。清淨就係講咧，呢個時候咧，你完全嘅清淨，完全整個身心完全嘅清淨，自己變成吽，整個宇宙變成吽，吽跟吽合一嘅一個狀態。呢個吽字啊，有大作用啊！佢可以清除一切嘅業障，清除一切嘅業障，可以清除一切嘅業障。你單單念呢個吽字，就係一個咒語，就係一個好偉大嘅咒語。你知道嗎？喺20天啊，諸天當中嘅20個天啊，佢嘅一個咒啊，就係吽一個字啫，一個字。吽就係呢個字，呢個叫做做最微妙嘅清淨法。你念一個觀賞蓮花咒字，立嘅咒字，藍色嘅吽，從你右鼻孔出嚟，站喺虛空之中，再念吽吽吽吽，一直出聲，然後圍繞你嘅周圍。吽字圍住你嘅周圍，整個房子，整個虛空，3000大千世界，然後觀想好啦，以後呢，再用呢個左鼻孔，再吸入嚟，再吸入嚟，吽吽吽吽吽，進到你嘅身體，再全部充滿吽字，再變成一個大嘅吽字，宇宙嘅大吽，跟你嘅吽字完全合一。呢個係清淨嘅一字清淨法，只有一個咒字。
呢個係啊，單單修呢一個字啊，你修成啦就不得了啦，修成就合一啦。佛菩薩都可以跟你合一啦。密教嘅法好微妙啊，單單修呢個字，呼就有作用。宇宙呼，單單呢個空字，佢產生嘅作用不得了，就可以消除好多嘅業障，所有業障通通消除，你自己化為清淨藍色嘅空字，宇宙之間藍色嘅空字跟你完全合一。呢一個亦都可以治病啊，亦都可以治病啊，亦可以消業障啊，增加福分，亦都可以成佛。呢個空字就成佛啦。到時候你一空嘅話，整個宇宙破碎，你就成佛啦。一字清淨法。Om Mani Padme Hum。Om Aham Guru Be Ahasasama Ane Sasiri Hom Om Aham Guru Be Ahasasama